都係唔係俾我認真讀書嘅地方。嗰一晚好崩潰嘅，真係嗰一晚係唔知道我前路會點。唔好講話做 artist 啦，我連我哋以後讀唔讀得成書我都唔知，所以就但係後尾我嘅性格就係唔想放棄。如喺呢啲環境，我要想逼自己讀書。嗰時係第一次約阿 Sir 喺麥當勞學下數學，嗰時候數學好難，我買嗰啲1年班嗰啲參考書，係咪好勵志啊？但係話俾你聽，我都係唔合格嘅，基礎太差啦。咁啊，總之整緊噼里啪啦好多嘢之後咧，我遇到一個，總之喺學校都照讀書啦。咁但係心目中都有個夢想嘅，就係都係好想做下歌手咁啊，參加咗內地嘅比賽啦，參加咗一啲社區嘅比賽啦。